不理解說古怪的暗號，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太老，心思精細總有分數，多苦惱冤枉總可得到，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路，機警的我總有一套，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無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一心偵察到底，絕對機警偵探出位，憑我事實上和專偽，追根究底，始終偵察到底，撞過艱險的計總計，我解開至驚的這謎。點解我會坐咗喺醫院㗎？我正話明明去揾殷向華，跟住我聽到個電話，然之後，點解會咁咧？點解好似咩都冇晒印象咁嘅？不過都好在啊，冇穿冇爛，企得跳得，咩事都冇。哇！成個車係咁樣炒埋都冇事，真係吉人天相。喂，口乾乾邊度有水機啊？嚇！唔該唔該，阿護士姐姐啊，護士姐姐，我想問聲咧，呢度邊度有水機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想飲水。喂！今時今日啲咩服務態度啊？正義妹妹，唔係兜口兜面都見我唔到啊！點啊？佢嚴唔嚴重啊？係啦，點啊？醫生話佢除咗大腿同埋肋骨有少少骨折之外咧，其他都冇乜事㗎。佢唯一唔正常嘅就係到而家仲未醒返。喂，你同邊個講嘅啫？喂，我喺度啊，揾人坐下我得唔得？如果姐夫真係醒唔返，咁點算啊？夫，你唔係講緊我啊？點會咁㗎？我算係咩啊？正義，正義，我喺度啊！你見唔到我，你聽唔到我講嘢啊？點會咁㗎？呢啲誰幾時醒得翻，真係好難講。你哋知啦，人腦嘅結構真係好複雜，有好多嘢醫學都解釋唔到。只靠佢醒返，都可能變咗做植物人啫。對唔住啊，媽咪，我亂講㗎咋。朗哥咧會吉人天相，會大過冷木㗎。家姐啊，姐夫嘅情況而家係咁樣，我哋使唔使通知 uncle 思婷姐啊？我唔想驚動佢哋住啊！只有佢咁錫我同 BB，一定會抌低我哋唔理。我有信心佢好快就醒返。姐姐講得好啱啊！我點會抌低你同 BB 啊？我走咗出嚟，我瞓翻落去咪得咯。佢睇戲都係咁做啫。我明明都冇死到，我點解唔可以翻入去啊？我究竟係人定係鬼啊？有冇人可以答到我啊 ？BB 啊，做咩食飽啦仲唔瞓啊？仲眼光光咁啊？係咪掛住爸爸咧？你放心啦，爸爸好快就會翻嚟。陪你同埋媽咪玩噶啦。唉，我真係冇用啊！連你喊，我眼淚都幫你抹唔到。唉。
呀，好似 B B 你有超能力啊，你可以望到爸爸㗎。B B 你笑啊，你笑一笑多啲啊，幫爸爸氹翻媽咪開心啊。B B 你笑啊。B B 想氹翻媽咪開心咧 ，B B 乖，媽咪唔應該喊嘅，爸爸都唔想見到媽咪唔開心噶嘛，爸爸唔會抌得你兩個唔理噶，我哋一定要笑住咁等佢翻嚟。我梗係唔會抌低你哋啦，不過而家條條揈咁，都唔知道幾時先可以翻返肉身度。喂，晶晶啊，使啊，點啊？子朗有冇咩進展啊？係啊，你問得咁婉轉做咩啫？直接問佢朗朗醒翻未好過啦。我講嘅，你做乜搶走咗啫？係，喂，你關心朗朗咩？我就關心朗朗咯。放心啦，子朗佢冇事，不過仲未醒，醫生話佢冇生命危險，唔使擔心啊。哎呀，晶晶啊，你都係啊，你都唔好咁擔心啦。我估咧，阿朗朗佢都係因為咧閃靈閃得多得滯，咁所以咧消耗過度啊啲體力，咁啊佢而家一時醒唔翻啫，佢叉夠電咧就會好快醒翻噶啦。講咩？去邊度叉電先得㗎？晶晶啊，你身邊個邊個嚟㗎？點解會有把男人聲嘅？男人聲，得我同 B B 兩個啫喎。蘇碧，你係咪聽到我講嘢啊？嗰班男人聲又出現啦！你死啊你！你咪有幻聽啊？蘇碧，你唔係有幻聽啊？你真係聽到我講嘢啊！我係朗朗啊，蘇碧。哇，喂個電話 V 嗡嗡咁嘅，你喺邊度打嚟㗎？喂，我唔同你講住啊，遲啲打翻俾你啊，拜拜。唔好收線啦。都好，起碼知道蘇碧聽到我講嘢，都叫有一線希望。蘇碧，開門！你聽唔聽到出邊有人叫啊？黐孖筋，半夜3更大聲叫，未俾人投訴過咩？蘇碧，開門啊！唔係喎，嗌得咁大聲叫我開門，你咁都聽唔到？唉，你終於肯開門啦咩？邊有啫？睇你自己做得虧心事多啦，疑心生暗鬼。哇！海下萬都要俾佢夾死啊！真係。我仲聽到啊！救命！喂，蘇碧，邊度有人啫？好咗跟得貼啫。哇！仲有㗎？點解？我又唔信你喺被竇嗰度匿成世。蘇碧，好冷出嚟咯喎！終於出嚟啦咩？哎呀，好彩都係呢部兒童收音機活啫，咪啦，以防萬一，扭翻大聲啲先。蘇碧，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唉，你個咩 headphone 嚟㗎？咁隔音嘅？有冇搞錯啊？我唔係要求要飛天遁地，點解咩都做唔到㗎？啲人又聽唔到我講嘢，又摸唔到啲嘢，又唔可以穿牆，仲要人哋開門我先可以上車落車，轉咗幾十輪車，搞到身水身汗先翻到嚟呢一度，連一個3歲嘅細路哥都不如，點算啊？于 Sir 單牽2蚊嘅案查成點？你哋做講。我查過打3條9報案嘅郵差，佢話當時喺附近派緊信，突然間聽到嘭一聲，咁佢回頭一望咧，就見到于 Sir 瞓咗馬路中間，同時一架車好高速咁逃離現場。由於架車當時速度太快，所以根本睇唔到個車牌同埋司機個樣。根據郵差提供嘅車身顏色，環頭嘅伙計喺出事冇幾遠嘅山邊揾到一輛俾人放火燒過嘅可疑車輛。我詳細核對過架車嘅車胎同埋風板損毀部分，證實嗰架就係撞到于 Sir 之後不顧而去嘅肇事車輛。經過我哋追查之下，發覺呢一部係一部失車。喺阿于 Sir 出事嘅差唔多時間，有人報警話擺喺路邊嘅車俾人偷咗。我驗出架肇事車輛嘅司機位嘅車窗曾經被人刻意打爛咗，而個時膽亦都被人撬開，好明顯就係偷車嘅行為，同車主嘅口供吻合。而我哋 check 過㗎啦，呢架車嘅車主係一個地產嘅 sales， 當時咧佢同啲 client 去睇緊樓，初步應該冇乜可疑。阿 Sir，你喺架車裏邊有冇其他發現？由於架車被人放火燒過，尤其是係司機位，幾乎全部燒到溶溶爛爛，所以冇辦法套取到任何嘅指紋。仲唔係有陰謀，擺到明想銷毀證據啦！睇嚟呢單唔係普通咩 hit and run 喎。就算嗰個犯
真係要偷車而撞到個于 Sir， 佢都唔需要話撞低于 Sir 咁誇張啊！咁唔通有人想殺于 Sir？ 你話咩人夠膽咁做咧？仲唔使審嘅，肯定殷向華啦。咩林？點解你會翻嚟嘅？你唔係喺醫院陪住于 Sir 嘅咩？醫院有好多人陪住于 Sir， 我諗于 Sir 更加想我哋快啲捉到開車撞傷佢嘅兇徒。咩林？你話呢件事係殷向華做嘅咩？件事喺英家大家附近發生，于 Sir 無啦啦去嗰度做咩？肯定同殷向華有關啦。係喎，詹士邦、柏芝，你哋唔係查緊一單荒山燒屍案嘅咩？于 Sir 話想我哋兩個學多啲嘢，所以叫我哋查殷國富嗰單命案啊！又會咁巧嘅？咩咁巧啊？于 Sir 出事之前曾經打電話問我關於殷國富啲遺物嘅事。佢問你做咩啊？咁我又唔清楚。不過我記得于 Sir 聽到話殷國富啲遺物要到平安符嗰陣，似乎特別興奮。平安符啊！我記得啦，佛堂經理話過，出事當日咧，佢俾個2道平安符俾阿殷向華㗎。有啲咁嘅事？Madam英啊，有啲嘢可能你仲未知嘅。咩話？子朗佢真係有閃靈？佢做咩就瞞住我啊？我諗可能同佢發夢見到小儀有關啩。咁佢真係相信夢入邊小儀講嘅嘢係真啊？咁你又唔怪得朗哥嘅，你知啦，你一向對阿殷向華嘅反應咁大，如果俾你知道咗佢同殷國富嘅死有關，你仲唔發晒癲啊？咁我又走去查啊！咁阿朗哥係警察嚟噶嘛，佢知道單案有疑點，唔通都坐視不理咯噃？唉，一日都係我唔好，如果唔係為咗我，佢就唔會查呢單 case， 咁就唔會出事。咁又唔關乜得邊嘅事嘅，真正負責任嘅應該係開車撞于 Sir 嗰個人。你講得啱，我哋唔可以由得衰人逍遙法外。你唔係想話開車想撞死于 Sir 嘅就係殷向華？唔係佢仲有邊個啊？冇錯，于 Sir 當日的而且確嚟揾過我。之後我睇新聞先至知道佢發生咗意外，其實我心好唔舒服。你個心唔舒服，你唔使喺度扮嘢啦，根本就係你開車撞傷佢嘅。Madam 啊，你冷靜啲先啦。其實我知道依家于 Sir 仲係昏迷不醒，Madam 你心情唔好，對我有誤解，我明白。但係于 Sir 呢件事咧，同我無關嘅。同你無關 ？Madam 啊，等我嚟啊，等我嚟啊。阿殷生啊，我想問下你啦，于 Sir 嗰日揾你咧係做咩嘅咧？阿于 Sir 懷疑我當日喺佛堂外邊推咗我爹哋落石級。咁事實上咧？咁事實上就係一場誤會。好彩最後于 Sir 都發覺咧自己搞錯咗。搞錯？你講嘢啊！個佛堂經理親口證實，當日你阿爸出咗去講電話嗰時，佢俾咗2道平安符你㗎。但係你就話你喺你阿爸碌落樓梯級之前，你冇見過佢。我哋偏偏喺你阿爸身上面揾到其中1道平安符，你仲話你冇講大話？我諗如果話你哋兩個唔係兩公婆咧，真係冇人信。你嘅推論咧同于 Sir 一樣，不過同樣犯咗一個錯。嗰2道平安符依然喺我度，我根本俾唔到我爹哋。于 Sir 當日知道自己搞錯咗之後，佢臨走前都同我 say sorry。如果你哋兩個唔信嘅話咧，可以問我啲工人，係我送阿于 Sir 出門口嘅。我問你，于 Sir 出事嗰時，你究竟喺邊度？我唔覺得要同你哋交代喎。唔好話你根本就冇不在場證據。咁唔止我，好多人都冇不在場證據。Madam 係咪要逐個拉翻去逐個問啊？我而家唔同你拗呢件事。你嗰2道平安符，我哋要拎翻去化驗。得，但係話俾你哋聽，呢2道平安符咧屬於私人物品。如果你要嘅話咧，唔該搜查令。哦，你需要搜查令啫嘛，我哋即刻翻去申請。提一提你哋，最好快，因為我唔擔保呢2道符會繼續喺度。你想毀滅證據 ？Madam 你又冇咁講，我只係覺得呢2道符根本都保佑唔到人嘅，仲連累埋于 Sir 添，我覺得唔吉利咯。你會死係嘛？媽咪，你做咩死前想俾唔過？我唔會俾你再上我病噶啦，佢已經死咗1次，唔可以再死第2次。Madam 你走先啦，唔好再刺激佢，我唔想傷害到你哋。冇事啊，冇事啊。我做咩瞓咗喺廳度㗎？我係靈魂嚟㗎嘛，我都要瞓覺嘅咩？唉，梗係尋日用晒啲電，所以要叉電頂啦。抵得你啊！晨早流流都要帶住 headphone。
牛魔王，豬膽鼻。你肯除低個 headphone 未啊？唔錯，突然間。聽完未啊？搞咩啊？我可以干擾到啲電波嘅咩？我唔怪之尋日我行埋晶晶個電話度，佢個電話會 VV 聲啦。有你！蘇碧霞，你唔好驚住我，朗朗，我有嘢要同你講啊！唔好啊！救命啊！你唔好念經啦，我係人啊，我唔係鬼啊！鬼啊！蘇碧啊，而家全世界得你一個可以幫到我，就係我係朗朗啊！你真係朗朗？我唔明啦，你就話個個人見你唔到，聽你唔到，點解淨係我先可以聽到你講嘢咧？哦，咁呢層我都唔知喎。既然俾我遇到一個同小儀一模一樣嘅你，冥冥中啊梗係自有安排啦。話唔定你真係小儀投胎轉世咧。喂，咪住先，你識小儀嘅時候，我已經出嚟呃緊飯食㗎啦噃，點會係小儀投胎轉世啊？有幾出奇啫？投胎轉世呢家嘢，我同你都未試過嘅。啊，好啦好啦，當我真係小儀投胎轉世，咁我點先可以救到你啊？潑米唔得，試下潑浮水先。點解㗎？我已經跟晒天書所講㗎啦喎，連符水都潑咗成半桶喎，點解仲係唔得嘅咧？咁咪即係話你得嗰半桶水搞唔掂咯？你話我得半桶水，我而家就入去斟成桶水出嚟睇下你點。我左眼見到鬼啊！咩話？靈魂出竅？係啊，朗朗仲叫我話俾你知咧，佢而家冇事，只不過暫時翻唔翻入去自己肉身嘅咋。不過你放心喎，我已經揾緊我老豆嗰啲天書噶啦，實揾到辦法點樣可以幫佢翻返入去㗎。你講真㗎？嗯。咁我而家喺唔喺度啊？喺你隔離啫嘛。點解我一啲感覺都冇嘅？係咯，點解晶晶見唔到我嘅？初時咧，我都淨係聽到佢把聲，見佢唔到㗎。但係佢觸咗電之後咧，我忽然間見到佢咯。朗朗話佢以前都係咁樣見到小儀㗎。但係點解我連佢把聲都聽唔到嘅？唔通我同佢 channel 唔啱？啊！我記得啦，蘇碧，我當年就係捉住晶晶嘅手就見到小儀。不如我哋今次照板煮碗嚟多次咯。咁啊，試下都冇壞嘅。望咩望？未見過人攞魚骨天線手袋啊！最新款㗎。黐線！人哋望兩下啫，唔使咁惡嘅。仲好講，一日都係你哋啦，要孭住咁樣嘅魚骨天線，咁老土。冇計啦，鬼叫我哋試勻咁多方法，係要攞住條魚骨天線先至係 work 嘅咩？你咪將就下咯。係啊，唔該你哋有咩嘢嗱嗱聲講晒佢啦，再咁落去啊，啲人真係以為我發癲啊，捉我入青山㗎啦。得啦得啦，你啊，做咩一個人走去揾殷向華啫？而家出咗事啦，你開心啦。都唔係好大件事啫，我暫時翻唔到去個肉身度啫嘛，咁都總算執翻條命仔啊！弊就弊在唔知幾時先翻返入去咧。你有冇諗過啊？萬一有啲咩三長兩短，我同 BB 點算啊 ？Sorry 啊，我真係唔想見到你有事啊嘛。子朗啊，我哋兩夫妻嚟噶嘛，以前有啲咩生死大劫，我哋都一齊衝過去。而家有啲咩唔可以一齊面對啫？一齊面對？冇錯，我哋唔可以向命運低頭㗎。既然我哋知道今次嘅大劫嘅源頭極有可能係殷向華，我哋更加應該一齊去揭開佢真面目，等佢繩之於法。你講得好啱，呢個世界冇改變唔到嘅命運，只有唔肯努力去改變命運嘅人。舅父，我今次叫你嚟，係希望你照我嘅意思幫爹哋籌備喪禮。喪禮嘅細節，
宗教儀式、棺材嘅式樣，我已經寫低嘅。舅父，記住，照我意思做，明白嗎？得啦。仲有，唔好立亂同人講。總之你好好地做，我會同阿桑講，俾你入翻恩賜。喂，係好啊！話時話咧，你個哎呀細路啊，真係對你幾好噶。佢唔止揾律師申請你出去同你老豆辦喪事啊，連喪禮咁大壇嘢啊，佢都揾你打晒色嘅。我點都係長子的孫，我幫爹哋籌備喪禮都好應該。唉，但係佢對呢個哎呀舅父就唔好咯。如果班差佬啊唔係證據不足啊，你舅父仲喺裏邊踎緊啊。可能阿桑同我同一類型人啦，由細到大都俾屋企忽視。佢真係好諒解我嘅感受。佢知道阿 Fat 嘅死根本就唔怪得我。佢上次嚟探我嗰陣，仲同我講以往嘅恩恩怨怨一筆勾銷，忘記佢啦。喂，阿桑有冇咁大量啊？點都好啦，我真係好希望喪禮嗰日快啲嚟。我想出翻去見翻啲朋友。咩話？要我哋陪殷向光翻去奔喪？冇計㗎，咁法官批准咗佢嘅申請，放佢幾粒鐘翻屋企奔喪。咁家下鼎爺咧就落咗我打，要我哋 DIE 負責員同阿宋，確保整個過程冇意外發生啊！喂，呢啲嘢唔係懲教署嘅人負責嘅咩？懲教署就推咗落俾重案組，重案組就推咗落俾我哋，話邊個得閒就邊個做喎。咁啊，真係人哋講得冇錯嘅，我哋有啲同事真係好得閒冇嘢做啊！其實唔緊要啦，都係我哋嘅份內事啫嘛。都好，押殷向光翻去奔喪，咁我哋可以再去多次殷家，暗中查下殷向華有咩蠱惑。冇錯，雖然啊揾唔到個衰人撞我依 Sir 嘅證據啊，炒下佢啊有冇四仔啊、翻版碟啊、BT 啊，總之要搞到佢一身蟻為止。咁你哋而家仲懷疑阿桑啊？阿桑叫得咁親密，你唔好忘記啊！上次你低衰殷向榮手上啊！我唔係話幫住佢啊，咁事實上我哋而家真係冇證據啊嘛。冇證據咪去揾咯，揾到證據嗰時我就唔使俾人話我感情用事啊！最衰于 Sir 仲未醒啦，如果唔係啊，直接問佢最一清二楚啦。你哋想同于 Sir 直接講嘢啫嘛？一於試下外部植物人電波儀。哇！睇唔使調轉睇都係接收音機。咁佢的確同收音機嘅原理差唔多，不過佢接收嘅係腦電波。占士邦，你嗰嘢得唔得㗎？哇！喂，熄咗佢，快啲熄咗佢！部機失靈。冇事咯喎又。哇！發生咩事？咩話？于 Sir 佢靈魂出竅？咩啲面啊？你講真嘅？你哋唔信啊？我可以證明俾你哋睇㗎。嗱，聽住咯喎，子龍，你聽到嘅就行埋嚟啦。我仲有應召男郎添。做得好，你行開得㗎啦。做咩啊？你哋唔信啊？信啊！咩唔信啊？我等咗咁多年，終於等到啦！我終於可以同莫探員平起平坐，擁有自己嘅 X file 咯。哎呀，唔好玩啦！咩都英啊？但我仲係唔係好明啊？究竟于 Sir 佢而家係人啊，定係鬼啊？唉，我都未死，梗唔係鬼啦。或者可以咁解釋啊，于 Sir 而家嘅狀態就係一種空氣中游離嘅腦電波。我哋一般人咧係接收唔到佢發出嚟嘅訊息，只有我發明嘅植物人電波儀。喂，但係呢部乜鬼電波儀咧？頭先就係收到啲 V 咁樣啫嘛。咁係個頻率唔啱啫，只有教翻啱于 Sir 腦電波頻率，咁咪可以自然同佢傾到偈咯。啱啦，咁呢鋪靠晒你。希望你唔好令晶晶失望啦。哇，于 Sir，熄咗佢先。喂，你呢個耳筒真係可以收聽到于 Sir 講嘅嘢㗎？當然仲要靠呢個2.0版迷你植物人電波儀幫手轉播啦。嗱，你哋一人一隻，只要將呢個電波儀擺喺身邊，就會將接收到嘅信息轉播到你嘅藍牙耳筒度㗎啦。由於我嘅電波儀咧係同步嘅，所以只有 tune 啱我呢個，你哋兩個自然會收到相同嘅信息㗎。阿于 Sir 啊，如果你聽到我講嘢嘅，麻煩你配合一下。Testing。大隻講，你唔係咁都唔幫我嘛？人渣做鬼都唔放過你！我聽到把女鬼嘅聲啊！唔好意思啊，我 tune 錯咗電視台重播緊嗰套《大鬧港精龍一》，我再 tune 過。于 Sir，我哋再試多次啊！其
晶晶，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我聽到啊，我都聽到啊！原來我個發明真係得㗎，我哋係咪真係可以講到嘢啊？子龍，晶晶。安，呢個衰人，你仲翻嚟做乜嘢？你又想對阿 Fat 點樣？你點解扯？你又話晒都係殷家長子的孫啦，佢同老豆做喪事天經地義噶喎。算啦，舅父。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再對阿 Fat 有咩不利，我唔會放過你㗎！你嘅媽咪呀！唔會放過你！媽，唔好咁啦，媽，你聽我講，好嗎？同你出去花園行下好唔好？正義，佢唔會對阿 Fat 不利㗎嗬？梗係唔會啦。咁啦，我同你出去睇下啲花，睇下靚唔靚啊？好啊！今日我感激大家嚟到送我家父最後一程。我喺偏廳嗰度咧預備咗啲茶點，你哋可以過去慢慢享用。請跟我過嚟啊，唔該。咩豆？我相信係見我爹哋最後一面。美人小鳳姐，你陪佢。 Yes, madam。madam， 今日辛苦晒你哋。唔辛苦，呢啲係我哋職責嚟㗎。咁你自便啊，我過去招呼你。子朗，子朗，我喺度啊！欣向華行開咗啊，我哋去書房睇下啦。唔好走咁快啦，唔識飛㗎。嗰道符我記得佢係擺喺電腦下面個櫃桶嘅。晶晶啊，你睇下台面上面煙灰缸嗰啲係咩灰嚟？激死！俾個衰人快一步燒嗰道符。Madam， 你似乎對我間書房情有獨鍾喎。我問你，做咩燒咗兩道符去？係咪作賊心虛想毀滅證據？嗰兩道符咧，就係我爹哋啲遺物嚟。佢今日要出殯，我燒埋落去俾佢好正常啫，我唔使問過你哦。我冇記錯嘅話咧 ，Madam 今日好似淨係負責接我大哥翻嚟奔喪嗰啲。呢度又係我間書房，你又未問過我執嚟，呢啲係咪擅闖民居咧？你晶晶冷靜啲，唔好中計啊！你冇咁得戚啊！我一定揾到證據釘死你嘅。最衰我掂唔到你，我實幫晶晶伸你。佢咁老定，搞咩？美人啊，啲西式喪禮真係正，又有得食喎，又有音樂聽，哇！到我拜年嗰度整翻餐啊，真係冇得頂啊！只弊你成副棺材本啊，都唔夠人哋買一塊黑松露咧。哇！啲魚子醬幾鬼大粒正哇！啲咖啡正。喂，你哋兩個做咩坐住食嘢㗎？一兩光咧？佢話想自己一個人對住死鬼老豆多一陣喎，咁我哋咪喺度等佢咯。係啊，咁入咗幾耐啊？唔係好耐啫嘛。哇！20分鐘㗎咯喎，你知唔知自己做乜㗎？一兩光，夠鐘啦喂，走啦喂！唔對喎，志怡。激死啊！殷向光爬窗走咗，冇理由㗎。頭先我 check 過個窗明明鎖咗㗎。我搜過殷向光身，佢冇鎖匙開窗走喎。呢度，我四周圍都揾過，冇地方可以收埋。正義，你同小鳳姐姐出去睇下接唔接到殷向光。美人，打電話翻去 DIE 揾我徐增門。Yes, madam。呢個鎖冇俾人見過㗎。發生咩事啊？我大哥咧？我哋懷疑殷向光越有前途，而家正在拘捕緊佢。殷向光走佬點走㗎？梗係爬窗走㗎啦。我問你，殷向光點解會有呢個窗鎖匙 ？Madam， 係你哋負責由監獄裏邊帶佢翻嚟㗎。你問我啊？我真係估唔到，大哥口口聲聲話波爹哋風光大葬，係竟然借呢個喪禮做藉口嚟到套獄。因為殷向光而家唔見咗，我哋要封鎖整個一家大宅進行搜索，所有人暫時唔可以離開呢度。Madam， 你要守即管守，
但係今日係我爹哋入土為安嘅大日子，我唔希望佢受到不必要嘅騷擾。呢度小師流眼淚啊！點解會咁㗎？我死咗識得喊㗎喎！你見到啦，而家我爹哋唔高興啊！總之今日我爹哋出殯嘅儀式一定要依時進行。依家神父要幫我進行最後嘅儀式，唔該你出翻去。我已經揾勻成個殷家大宅㗎啦，所有呢啲人嘅地方都唔見殷向光啊！我問過佢哋，佢哋又話唔見喎。我都揾過晒花園外邊㗎，都冇發現。開咗窗對落嘅草地又揾唔到腳印，呢個殷向光真係孤啊！一啲痕跡冇留低喎。我已經揸車兜咗幾個圈，沿途都見唔到殷向光。我已經通知咗環頭啲手足，叫佢哋開設路障，睇下有冇可疑嘅車輛，但係暫時都仲未有發現。我都 call 羅 Sir 㗎啦，羅 Sir 叫阿 Madam 英咧，佢喺嗰邊講緊電話。點啊 Pierre？揾到啊？係啊 j o 美國有份醫學報告提過，人喺臨死之前，有可能因為情緒激動，以致有淚水湧到佢眼睛嘅玻璃體以及內眼瞼之間。但係由於個人咁啱斷咗氣，所以啲眼淚水就冇流到出嚟。不過如果呢個人喺死後遇到外力碰撞，啲眼淚水就有機會流翻出嚟。外力碰撞，咁好明顯英國富條屍俾人喐動過。喺間房入面只有殷向光一個人，除咗佢，即係冇人喐過英國富條屍啦。我知道殷向光匿咗喺邊啊！阿 Madam， 你究竟咩意思咧？我夠鐘送我爹哋去墳場。我哋而家懷疑殷向光就係匿咗呢副棺材入邊，所以要搜查清楚。副棺材你一眼睇晒，仲邊度匿到人啊？專業做嘢。Madam， 有料到。我都揾到你。Pierre， 殷向光佢究竟點死㗎？呢個問題，不如問你哋自己啊。高 Sir， 你咁講咩意思啊？你哋 DIE 本應就係負責押送殷向光去奔喪㗎，你已經寸步不離咁樣夾住佢，點可以等佢死咗都唔知發生咩事㗎？仲要我哋重案組幫你哋執手尾？Pierre， 唔該講一講殷向光嘅死因。根據初步驗屍顯示，死者眼球微絲血管爆裂，皮膚呈現紫色。初步推斷可能係缺氧窒息致死，不過詳細情況都要翻去解剖屍體先再確定。阿時，咁鑑證方面呢？我喺棺材嘅暗架裏面嘅隔音棉表面發現有俾人抓過嘅痕跡，而喺死者嘅指甲裏面亦都揾到相似嘅纖維，加上死者嘅手腳亦都曾經有撞擊過嘅瘀傷，我懷疑係死者死前掙扎所留低嘅。咁即係話殷向光匿入去棺材嘅時候仲係生勾勾嘅咯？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仲有嗰個棺材暗架裏面揾到幾組嘅指紋，當然有可能全部都係屬於死者殷向光嘅，又或者係整棺材嘅時候啲工人留低都未定，最終都要翻去對比過先至可以肯定。不過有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就喺棺材裏面個活門係冇法子打得開嘅。換言之，如果死者匿咗喺棺材嘅暗格裏面，如果出面冇人幫手嘅話，根本冇可能出翻嚟。所有謎團已經解開，殷向光係利用單獨憑吊佢死鬼老豆嘅時候就實行佢嘅逃走計劃。首先，佢用收埋咗個鎖匙開咗個窗口，等大家以為佢喺個窗口嗰度逃走嘅，然之後偷偷匿翻入個暗格嗰度，諗住趁住嗰個棺材運去墳場嘅時候就可以逃走。點不知天網恢恢，原來嗰個暗格係透唔到氣嘅，佢就生勾勾喺入邊焗死咗。個棺材暗架雖然鋪晒隔音棉，但係上下隔層之間都有得透氣孔。我諗就算匿埋裡面幾個鐘，應該都唔會咁容易焗死。I時果然正咧嚇，咁都考慮唔到。不過點都好，雖然暫時未知殷向光點解會焗死，不過好明顯呢一副棺材係經過精心嘅設計同埋特別嘅訂造。試問殷向光身在監獄點可以做到咁多嘢咧嚇？所以好明顯殷向光係有同黨嘅。我問你，殷向光無啦啦要你喺個棺材嗰度加個暗格，仲大到可以成個人匿入去，你一啲都冇懷疑？
有就有，不過阿 Roy 話咧，如果呢次喪禮搞得好好睇睇咧，佢就會同阿 Son 幫我講好説話，等我有機會入翻恩賜啊嘛。咁我仲點搞亂急嘢啫？你仲喺度講大話？實情你就係聽咗殷向光嘅指示訂造副棺材，想借住今次嘅喪禮幫佢逃走。點知好衰唔衰，佢喺個棺材入邊焗死咗。你唔想惹禍上身，所以就死口唔認同呢件事有關。喂，冤枉我阿 Sir， 阿 Roy 嘅死真係唔關我事噶喎。關唔關你事的？你翻去問過咪知咯。仲有你 Jackson， 樂生，請你跟我哋翻去重案組協助調查。翻差館我唔會差館嘅，唔去差館啊我。助調查啫，麻煩你跟我翻去啦，唔該你合作。仲喺度扮嘢？佢唔係扮嘢，真係唞唔到氣啊！仲唔 call 白車？咩話？殷向光唔係就識至死？ Excuse， 之前根據屍體嘅表面情況，我的確以為殷向光係窒息致死。不過經過詳細解剖之後，我發現死者氣管發炎紅腫，完全唔似一般窒息致死嘅症狀。後尾我做過 IgE 水平測定同埋血清藥敏性試驗，終於肯定死者係由於花粉敏感症導致過敏性休克致死。Janet Jackson 同洛賓拉扯咗一陣，洛賓就哮喘發作，唔通洛賓同殷向光一樣都有花粉敏感症？都有咁嘅可能。Janet 同埋 Jackson 接觸過殷國父副棺材，揩到啲花粉都唔出奇，所以引致到洛賓花粉敏感症發作。花粉敏感症係一種家族遺傳病。洛賓係殷向光嘅親生舅父，極有可能係得到相同嘅遺傳。殷向光都算唔好彩啊，竟然俾自己設計局害死自己。我睇未必。我記得俾人講過，話俾殷向光留喺間房之前，佢哋 check 過晒間房，話啲窗係鎖住咗嘅，而且亦都搜過殷向光嘅身，咩都冇發現。但係喺我哋撞門入去之後，發覺個窗偏偏係開咗，而嗰條窗門鎖匙喺窗外面嘅草叢嗰度揾到。你係話一組人擺咗條窗門鎖匙喺房俾殷向光？話唔定就係擺咗喺副棺材暗格裡面。如果殷向光有同謀呢個假設係成立嘅話，咁殷向光嘅死就多咗一個可能性。譬如話，殷向光嘅同謀一早就知道佢有花粉敏感症，所以就將計就計，用啲玫瑰花殺死佢。拖貨，果然乜都已經跟得於誰多啊，連推理嚟都有翻咁上下。但係點樣可以解釋得到殷向光明知道自己有咁嚴重嘅花粉敏感症，都仍然夠膽捐入去嗰個佈滿咗玫瑰花嘅棺材入邊呢？唔通佢真係嫌命長？喂，係 Icy？ 咩話？有啲咁嘅事？我喺殷國父嘅棺材裏面，除咗揾到大量嘅玫瑰花花粉之外，仲揾到少量嘅百合花花粉。但係喺殷國父嘅棺材入邊，淨係鋪滿晒白色嘅玫瑰花啫喎。呢一個亦都係我覺得唔尋常嘅地方。以數量嚟睇，啲百合花嘅花粉應該係俾人刻意放入去。Yes， 咁就可以證明到殷向光點解明知道棺材裏邊有玫瑰花，都肯捐入個暗格度，因為引致到有花粉症嘅並唔係玫瑰花，而係呢啲百合花。呢個洛賓真係黑仔啊！上次俾人懷疑佢謀殺殷國父，而家俾人告佢謀殺殷向光。洛賓黑仔就唔關我哋事，不過假設佢冇講過大話，即係仲有一個人知道殷向光會利用今次嘅喪禮匿埋喺個棺材暗格度逃走。呢個人都幾細心喎，識得用隔音棉鋪滿個暗格，一定係驚殷向光花粉症發作嗰陣嘈冤巴閉驚動到人。呢個人咧可以喺事前放低條窗口鎖匙，又可以咧之前咧放啲花粉入個棺材裡面啊！呢個人好可能就係殷家嘅人喎。大家講咗咁耐咧，似乎洛賓呢個嫌疑咧就最大嘅。你哋唔好唔記得，洛賓自己都有百合花花粉敏感嘅，佢將花粉放落喺棺材嗰度，即係自己攞條命交飛。佢可以好似董太當年巡視沙士咁，做到自己成個太空人咁，咁咪咩事都冇咯。殺人咧就要講殺人動機嘅，洛賓殺咗殷向光，對佢有咩着數先？會唔會洛賓上次推殷國父落樓梯件事，俾殷向光知道咗，所以佢就去殺人滅口咧？仲有啊，嗰個殷向光啊，既然叫得洛賓幫佢安排著草嘅，出邊啊梗係收埋一大嚿錢啦，放唔係嗰個洛賓睇錢份上殺佢滅口啊！講到而家咧，最大嫌疑嗰個咧，始終都係洛賓。你點都好啦嚇。嗱，今次嘅殷向光咧，都係喺我哋 DIE 嗰度俾人謀殺嘅。呢個係奇恥大辱，
我哋要挽回我哋 DIE 嘅聲譽，一定要俾重案組早一步破案。好。咁我同 Pat 去因間問下啲工人，睇有冇啲新嘅線索。我去睇下洛賓呢度有咩搞作。我同小鳳真係及實一向華。Go！ 我都要同丁爺交代今次件事。冇 feel 喎！激死啊！點解會冇 feel 㗎？我而家只不過係啲電波嚟啫嘛，又唔係肉身，閃鬼閃馬咩？以前就唔中意閃靈，依家俾我揀，我寧願好似以前咁樣古古怪怪都仲好過而家連自己都唔知似乜。蘇碧，你揾到方法幫子朗翻去肉身未啊？你啲嘢唔急得嚟啊嘛！喂，你睇咗成幾日㗎啦，你究竟有冇心幫子朗㗎？點會冇心啫？咁我死鬼老豆啊，留咗咁多秘笈俾我，要睇梗係有排㗎啦。你好似呢度有講過，啲靈魂點樣可以上到其他人身，但係硬係又冇講到點樣可以上翻自己肉身喎。上身？喂，我上唔翻自己肉身啫，暫時上住人哋一身都有數喎。原來我死鬼老豆喺本秘笈後邊寫低咗行筆記，話上身嘅先決條件就係要有齊天時地利同埋人和啊！當陣間時辰一到，嗰個有緣人就會出現，佢隻腳一踩上呢個交叉嗰度，你就可以上個身噶啦。咁個有緣人幾時出現呢？喺嚟緊一個時辰入邊，佢隨時都會出現噶。你一陣間咧企埋喺二邊，咁個有緣人咧出現嘅時候，佢就會企上呢個紅色交叉嗰度。到其時啊，你記住兜口兜面飛埋去攬住佢，知唔知啊？嗱，一陣間咧，我同晶晶就會匿埋喺二邊及住你噶啦。咁啊，我哋兩個保持聯絡咁咪得啦。Over。嗯。喂，佢哋係咪有緣人嚟㗎？子朗有冇上到佢哋身啊？你定啲嚟啦，嗰兩個路人甲乙嚟啫嘛。你唔好咁緊張啦，一陣間朗朗上到身就自然過嚟揾你噶啦嘛。咁人哋睇唔到啊嘛。正義，你叫我買嗰啲花菇同埋蠔豉啦，我已經搞掂咗啦，你放心啦。唔通蘇比話嗰個有緣人就係正義？哇，正啊！正義咁打得，子朗上咗個身咪文武雙全咯。我嚟啦！點啊，子朗，係咪得咗啊？你講咩啊？我係正義啊！吓，你係正義？咁子朗咧？晶晶，我喺呢度啊！咁大整蠱，哇！不必理解說古怪的暗號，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太老，心思精細總有分數，多苦惱冤案總可得到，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機警的我總有一套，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疑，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一心偵緝到底，絕對機警偵探出位，憑我事實上唯有絕藝，追根究底，始終。